Unpack，Let's go！早晨啊各位，你經歷咗尋日嘅波折之後，真係嚟唔切安排去玩啊！本身係諗住裝一個 day tour 或者租車自駕去玩，點知錢銀問題都搞咗一大輪啦。今日就去咖啡休息下，同埋規劃一下嚟緊嘅行程。食咗個意粉同埋 pizza，好味好味。跟住翻 hostel 嘅時候，見到路邊有好似栗子嘅果實，上網查又話係高仿栗子有毒果實，有冇人知到底係咩嚟㗎？為咗安全着想，最後我哋都係執咗啲榛子翻去。點知就咁煲係苦㗎，苦到回甘啊！仲有就係我哋喺 hostel 遇到一個都係嚟呢邊玩嘅中國留學生，跟住我哋就一齊去咗 City Walk 㗎啦。一齊慢慢漫步喺呢個小城鎮，分享彼此嘅旅行同故事。佢真係一個好勇敢同埋好溫嘅女仔啊！當然唔止，仲有學識同時尚。講唔晒啊！夜晚本身想去一間傳統餐廳食晚餐，結果佢哋有活動，唔招待其他客人咯。於是最終我哋喺本地超市買咗啲本地嘅嘢食同埋 pizza 翻去 hostel 食啊！睇下佢哋兩個已經冇我嘅事啦，可以走先。食飯啦！食完之後傾咗陣偈就去休息啦。咪住，等我染個頭髮先。晚安啊！